開箱8日7夜盲盒行山團，地點係格魯吉亞。格魯吉亞。Welcome to 煲仔 Channel。格魯吉亞 Georgia 係一個跨洲國家，地區跨越歐亞兩洲。佢全境入面有2/3以上都係山地，北部係大高加索山脈，南部就係小高加索山脈，大部分海拔都達1000米以上。而正係因為咁，吸引咗好多旅客過嚟行山。今次呢條片係講我響格魯吉亞嘅3日行山行程。第1日嘅行程呢，就會睇到 Görgeti Trinity Church 同埋 Mountain Kazbegi。有興趣了解我3日行山行程嘅朋友仔就要睇埋落去啦。我哋已經開始咗我哋嘅行山之旅啦。我哋由1700米咧開始行，大概咧攀升嘅幅度咧會係500米，大概行1個鐘、1個半鐘到。除咗導遊之外咧，我哋今日有狗狗帶路啊！Hello， 狗狗。哎呀，係喎，係喎，哎呀，一齊行好正喎！Let's go，Let's go。第1日嘅行程喺 Kazbegi 出發，行上去睇 Görgeti Trinity Church 同埋 Mountain Kazbegi。Mountain Kazbegi 咧係高加索地區最高嘅冰川之一嚟㗎。就算係5、6月嘅時分呢，個山頂嘅積雪都係冇融到嘅。我見到一個好有趣嘅 sign， 呢個 sign 係有棵樹，跟住有啲 bench。邊個需要呢個 sign 啊？咪有棵樹有啲 bench， 係人都睇到啦。有咩用啊？我哋行咗29分鐘，開始行咗1公里。我哋今日 total 行7公里。哇！你咪神算子。你而家做緊啲乜嘢啊？食蛋。我餓啦！我哋頭先行咗一段路，跟住我發現有啲餓，所以決定食蛋。邊度嚟㗎呢隻蛋？Guys, tomorrow we have a pick. 酒店早餐攞翻嚟。好唔好意思啊 For example, before the hotel, in the center we can stop in the supermarket. Ready, guys? 好大啖喎，師兄。我整唔到你琴日食 Momo， 如果唔係我一定報仇。我啱行唔到呢度啊，因為太陡峭啦！你睇下大家係要用手爬㗎。Would you make a photo of me? Sure. To show that I have finished here. Yes。而家咧就係剩翻436米，但係呢個係唔係剩翻幾多米？係攀升嘅高度436米。然之後前面咧就有個 sign， 就係有樹，然之後有 bench 啊。精神！佢哋唔精神，得2間覆我，其他嘅應該係休息緊。我想講呢度咧，而家咧得8度，但係我哋嘅體感其實我覺得唔止8度，可能係因為我哋啱啱行完山上嚟，其實佢有風嘅，係凍嘅。但係因為呢啲風，所以行山嘅時候先至會更加舒服。正！而家我望到嘅畫面就係行走嘅 postcard 咯，大癲！如果我唔 keep 住行咧，就會凍噶啦，所以我要 keep 住行。大癲！黐線㗎！Görgeti Trinity Church 又叫聖三一教堂呢，係自蘇聯解體之後有史以嚟修建最大嘅教堂。而家咧就係東正教堂，主建築咧接近100米高，係最高嘅教堂。
因為佢係坐落響一個小山峰之上，所以你會見到宗教建築同埋大自然嘅完美融合。而正正係因為佢建於山峰之上，呢度長期都非常之大風，所以時不時都需要維修同埋修葺㗎。因為而家落雨同埋要入交通，所以紮成咁樣，唔影響呢度嘅景色。開始落雨啦，係喎，又食蛋啊！我哋嘅團友，不過冇晒。好彩我唔係你嘅 roommate 嚟，咁咪今晚嗰啲毒氣。同埋我毒氣，食咁多蛋。I'm not anymore the old guy, right? 誒 Or I'm still. 我哋嘅回程路咧係超級嘅陡峭，不過後面冇人嘅，我喺嗰度。但係而家終於都係一個比較平坦嘅路啦。然之後我哋係響一個森林嘅入面啊，好得意啊！我覺得好有探險嘅感覺。仲要戴埋呢啲帽。超級哇！我捕捉到佢一下，超級斜，然之後仲有涉水。你有冇考慮 Agree or favorite? 要賠工傷啊？你捉到咁大，你睇下嗱，淤咗啦呢度，見唔見到啊？ Yeah. 俾你捏到淤咗而家。曲張㗎，我有證據㗎，拍晒片㗎啦。曲張嘅識咩啊？我自己覺得喺外國行山呢，報團係最安全㗎。首先有導遊同領隊帶路，你唔使揾路，亦都唔會迷路。佢哋亦都可以解決到一啲突發或者天氣環境嘅問題。你仲可以有一班同你年紀相若、愛好都係一樣嘅團友同你一齊行，一啲都唔會悶啊！第一日行咗4.3K， 唔計休息時間嘅話呢，用咗2小時35分。大家一齊返酒店休息，聽日繼續出發行山。第二日朝早，我哋搭4驅車去到 Juta 嘅山腳開始行程，步行前往 Chalky Mountain 嘅山腳，欣賞自然壯麗嘅美景。夾硬逼咗呢一個唔想上鏡嘅格魯吉亞司機出鏡。今次呢一座山呢，係比前一日嘅更加難行嘅，因為我哋係採用一個循序漸進式嘅行山法。第一日行嘅係最輕鬆，最尾一日就係最辛苦，咁就可以等身體適應到越嚟越高強度嘅運動訓練。由於嗰日嘅行山時間都比較長，所以我哋去咗 Juta 山腳嘅一間 cafe Juta House 嗰度做少少嘅補給。嗰度嘅 owner 話：呢度一眼睇晒㗎啦，係咁多嘢㗎啦。咁我都明白呢間鋪頭坐落於一個比較偏遠嘅山區，所以佢係做咗一個獨市，佢入面嘅嘢都比較貴。譬如話呢一粒蛋糕仔呢係要15蚊港紙㗎，而一支可樂呢係差唔多要40蚊港紙。補給完就繼續行山啦。其實呢度呢係可以騎馬上山嘅，只不過我哋今團呢係行山團，大家呢都想行山上山。Mountain Chalky 同琴日座山最唔同嘅地方呢，就係呢一度全部都係大草原，係冇一啲高嘅樹嚟遮陰，所以就要做好防曬啦。呢度嘅平均高度呢係有2000米㗎。同埋佢係俾高加索山脈一帶包圍，所以咧你睇到嘅景咧全部都係山景。我必須要大讚嘅一個位就係佢哋嘅環境保育同埋公民意識係做得非常之好。呢一條係一條好熱門嘅行山 trail， 但係沿路咧係幾乎唔見一件垃圾㗎。雪啊！我哋去嘅時候係6月，亦都係最適合行山嘅月份。啲雪咧係未融晒，不過咧都唔會話太凍。我哋而家要過呢個急流啊，就係靠呢幾嚿石仔。我哋喺山上咁揾咗個位置坐低咗之後咧，就開始野餐啊！得啦，呢個就係我哋今日嘅嘢食啦。首先就有一盒沙律。
一盒雞飯，有個包同埋有個生果。我唔客氣啦，いただきます。我朝早早餐嘅時候咧，仲喺酒店嗰度拎咗3隻烚蛋，所以我仲可以加餸有烚蛋，補充蛋白質。望住呢個景食飯真係好老土啊！我必須要講呢個團咧都待我哋不薄啊！平時上山帶嘅咧，通常都係三文治啊，或者係飯團啊。而家又有沙律，又有主食，又有包咗生果，呢個仲要真係幾好食。鏡頭後面嘅團友都係就咁坐喺地下野餐，其實坐耐咗都會凍㗎，所以大家都攞返件風褸。我哋行咗嚟呢個綠色屋嘅位置，就見到呢個湖啦。再行多一陣呢，就會去到 Chalky Lake 㗎啦。邊個會估到海拔2500米山上高會有個湖嘅啫？睇完個湖，影咗啲相呢，就開始回程啦。咁今次條 trail 呢係沿路折返嘅，見到啲團友呢都行得幾輕鬆嘅。格魯吉亞係一個好多 street dog 嘅地方，但係絕大部分嘅佢哋呢都做咗絕育噶啦。有時候覺得佢哋嘅生活真係好寫意，好舒服啊！回程嘅時候去咗山腰嘅一間吧嗰度休息。呢間吧都太識做生意啦！佢竟然有埋吊床啊、太陽凳咁樣，可以一路坐住吊床，一路欣賞美景。呢度仲有一個水池仔，養咗幾隻鴨，真係好鬼搞笑啊！都唔知呢幾隻鴨係點樣搬上嚟嘅。精力充沛嘅我行完山之後呢，都仲有力氣跑一陣嘅。不過呢度嘅草地呢係鋪滿晒馬屎㗎，所以跑得咁奇怪。落返山腳嘅 Juta House 之後呢，就有4驅車接我哋返酒店，就完成咗1日嘅行山行程啦。啱啱行完山啦，而家呢就坐車返酒店啦。咁今日呢行咗，我隻錶寫住 around 11公里，咁就用咗4個鐘頭40分鐘，攀升嘅幅度呢就係561米。咁我覺得都 fair 嘅，因為我冇計埋嗰啲休息嘅時間啦。所以大概如果計埋休息時間加多個零2個鐘咧，就大概行咗6個鐘度。而家大家都好肚餓啦，我要翻屋企，唔係翻屋企，翻酒店食飯啦。導遊話咧，今晚咧係有一個好特別嘅環節，就係去當地 Georgia 嘅人嘅屋企嗰度咧整呢個嘅 Kinkari。咁呢個就係我哋今晚嘅晚餐，搞笑。好啦，我哋返到酒店再講啦。I have footage for my video. What happened? I think I'm okay. 連當地導遊都行到抽筋啊！It's all good now. All good. Everything under control. Just pretend. I can control my muscles. 終於返到酒店房休息啦，但係咧我而家都唔可以鬆懈，我要查返個散步先，因為聽日咧仲有好長嘅路等緊我啊！陣間拉埋筋先瞓。但係咧老實講咧，我覺得嗰個強度唔算話真係超級強嘅。只不過係我自己 weak 啫，我自己要查啫。但係當然啦，都要有翻一定嘅身體素質先至可以做到嘅，都唔係話個個好輕鬆就可以行到嘅。好，旅程咧嚟到一半啦，今日咧係我哋嚟到格魯吉亞嘅第4日。我最中意嘅位就係我開心好慶幸咧，我哋嘅團友嘅年齡都係相若嘅，即係大家都係20幾、30幾歲啦，係一嚟好玩得埋啦，二嚟就係佢哋嘅體能咧都有一定程度可以應付到呢幾日行山嘅體力需求。
咁我覺得呢一樣嘢係好好嘅，即係唔會話有啲人會 left behind，或者話有啲人行得太快，或者話有啲人行唔到嘅，完成唔到成個旅程嘅。咁我覺得都冇嘅，同埋每一次行山都非常之順利，我都好開心，冇人受傷或者話冇人唔見嘢。所以其實我覺得盲盒旅行團同普通旅行團最大嘅分別咧，就係盲盒旅行團入面嘅團友咧，全部都係後生仔，即係你唔會怕話啊無啦啦有個阿婆，你嗰個年紀差太遠嘅時候有 generation gap 同佢哋溝通唔到，玩得唔埋，完全冇呢一件事，完全冇呢個問題。我哋甚至係夜晚都一齊玩 board game，一齊玩卡牌。所以我覺得呢一個旅行團係好好嘅，同埋我有問過啲團友啦，就係佢哋平時係咪一個中意獨旅嘅人？咁大部分都話都中意自己一個去旅行，同埋中意冒險啲嘅性格嘅人。咁所以呢個盲盒旅行團係可以 gather 晒一班有共同喜好、共同興趣，而且平時都真係有做開呢一件事嘅人一齊去玩。所以呢件事係非常之開心。如果大家咧都係有冒險精神啦，或者話中意自己一個去旅行，同埋中意識啲新朋友嘅話咧，盲盒旅行團啱你。要瞓覺啦，因為聽朝咧又要早起行山，所以聽日再見啦。聽日係 Day 5。跟住佢話咧，嚟到第3日咧，我哋係會行 Treasure Valley 嘅。Treasure Valley 係屬於高加索山脈水系，擁有非常高嘅礦泉同埋石灰含量，所以佢嘅地質同之前嗰啲都有啲唔同。Thanks for the ride. Hello. What are your guys' name? Debbie, nice to meet you. And you? I'm shy. Shy. Yeah, Shy. I'm not shy, but I'm shy. I'm Bowie. Nice to meet you. You're Debbie too? Yeah. Nice to meet you, Debbie. Oh my god, this is so much fun. 呢件事好歐洲啊，因為一開始嘅路咧係大直路，亦都係一個平路，所以我哋搭咗順風車啊。但係導遊咧就驚我哋俾人拐帶，所以上前問下我哋要去邊度。Going to the starting point. Huh? At the starting point. Where is the starting point? The front, going to the front. Where is the starting point? 好開心啊！我哋搭咗順風車啊，呢件事勁歐洲啦。好多謝 Debbie 同埋 Shy 車咗我哋呢一程嘅順風車。咁其實我哋唔係搭咗好遠順風車嘅啫，700米左右嘅，因為我哋都明白導遊會擔心我哋嘅安全嘅。今日我哋嚟到 Treasure Valley 呢一條咧就係成條都係 Treasure Valley。咁我哋就會喺呢度開始行山，行上去就睇呢個景啦。團友們準備好未啊？準備好。耶！可唔可以再有精神啲啊？1、2、3。好配合啊！全部都係 I 人，跟住全部被逼做戲。嚟到行山行程嘅第3日，話冇腳痛咧就一定係呃人噶啦。咁但係嗰少少痛咧都阻止唔到我哋今日嘅行山之旅嘅。Treasure Valley 同之前2日行嘅山最唔同嘅地方咧，就係因為呢度係沿住一個溪流噶，所以咧以前係好多人喺呢度附近居住，會有啲塔樓啦同埋村莊，但係而家咧佢哋都係 abandoned 噶啦。呢一座山脈咧係有好豐富嘅礦物資源噶，行緊嘅時候會見到紅色又或者係藍色嘅石頭，而位於山腳嘅位置咧係有一大片因為溪流而形成嘅石灰岩。山上面嘅礦物質水長年累月咁樣累積滲透同埋向下流，令到山腳嘅位置堆積咗啲由鈣化咗嘅鐵造成嘅岩石，呈現出淺啡甚至係淺粉紅色。粉紅色喎，呢度係。Treasure Valley 唔單止吸引咗一眾中意行山嘅旅客，仲有唔少人會專登過嚟踩單車，所以呢個位置咧係吸引咗唔少運動愛好者㗎。凍嘅而家天凍，我哋終於咧野餐，但係去咗一個有瓦遮頭嘅地方野餐，都幾得意。有個雞遮住咗佢先啊！係呢個好食嘅雞啊！形容下，非常之 authentic 嘅，你見到佢一絲絲嘅紋路啊，係 low fat muscle high protein， 冇錯。食完你都會 high protein 啊！好 high。
再行遠多少少就嚟到 Abano Mineral Lake 啦。佢係一個充滿硫磺嘅湖水。其實你喺遠處行到過嚟呢，已經聞到陣陣嘅臭雞蛋味㗎啦。咁你會見到佢流出嚟嘅溪澗顏色呢係銅紅色嘅，因為佢真係有好豐富嘅礦物質同埋硫磺。而當地人會叫佢做 Bottomless Lake， 因為冇人探索過個湖底，因為呢個湖真係非常非常之深㗎。本身以為呢個泉水係暖嘅，結果佢係涼浸浸㗎。勁想跳落去游水，但係呢度唔俾游水嘅。話咁快就完成咗呢3日嘅行山行程，係時候搭車返酒店啦。第3日行程大概行咗13公里，用時 around 5個鐘，計埋野餐同埋休息時間呢，就大概用咗7個鐘度。總結返呢3日嘅行山行程，3日夾埋呢，就大概行咗30公里，計埋休息、野餐、打卡、參觀同埋搭車嘅時間呢，總共係用咗大概20個鐘嘅。我覺得佢個運動量唔算話真係太高強度嘅，一般有做開運動嘅朋友仔呢都可以應付得到。咁當然一團人入面一定有快有慢啦。如果你覺得你係慢嘅，都唔需要驚嘅，因為有領隊或者導遊響你隔離陪住你，跟響你後面，唔會俾你走失，所以都非常之安全。我想喺呢一度多謝我哋當地嘅導遊Levan，因為佢無時無刻都好 take care 所有團友嘅安全，完美咁展現到格魯吉亞人嘅好客同埋熱心助人精神。亦都好感謝我哋嘅領隊 Christina， 次次都由我哋嘅角度出發諗點樣可以幫到我哋更加多，點樣可以令到我哋嘅旅程更加精彩。仲有我一班好善良好有趣嘅團友，俾到我每日無限嘅歡樂。當然我最後要多謝 COS Holiday 同埋 Fly Again 啦 sponsor 咗我呢一次嘅行程，令到我認識並踏足咗呢一個咁美麗嘅國家。我一路剪片一路做 research， 越做得多 research 就越中意呢一個國家。返到嚟香港，我都有問下我啲團友，甚至係一啲去過格魯吉亞嘅朋友仔，會唔會再想去多次呢一個國家？而答案都不約而同地一致，就係一定會。格魯吉亞係一個充滿多元文化同埋宗教背景嘅國家，我好想再花多啲時間去了解同埋認識呢一個國度。而今條片因為篇幅嘅問題呢，我只會講我呢3日行山嘅經歷。如果想睇我更加多向格魯吉亞嘅片嘅話呢，就記住 subscribe 撳埋個鐘仔，咁有新片呢就可以第一時間通知你啦。